Hello，大家好，多謝你收睇我呢個 channel。咁今日咧想同大家開箱，買咗部 Sony 嘅新嘅相機，就係Sony 嘅 ZV-E10。因為 ZV-E10 咧就出咗 Mark Two 啊，所以我相信就係 Sony 要清貨。咁所以個價錢而家都幾好嘅，幾抵買。咁機身連鏡頭，連一個16至50mm 嘅 kit 鏡kit set 鏡頭，咁係啦，咁而家開嚟睇下嚇。咁Sony 嘅 ZV-E10，咁打開都係就係啲說明書啊，一啲簡單嘅說明啦嚇，說明書咯。打開咗之後咧，咁呢度咧有個一開咧就有應該係一個嗰個遮風，係俾個咪嗰個嘅遮風罩啦。咁有粒呢個係個電池啦嚇。咁呢個係NP-FW50，就係一般Alpha 系列用嘅，即係A6000系列啦，或者 A7嘅一啲嘅相機啊，都係用呢粒電池啦。咁通用電啊，差不多嚇，電線啦，唔同嘅插頭嘅電線啦。咁呢個咧就應該係個叉電器嘅，個 USB 叉電器啦。相機繩、相機帶，咁然之後咧，係仲有條 USB-C 嘅，係啦，咁ZV-E10 係用 USB-C 嘅啦。咁跟住就係部相機啦，咁就冇其他嘢啦。咁呢部 ZV-E10 咧就係2021年推出㗎啦，所以都係有3年，咁都唔算話太舊嘅機啦。咁而家應該就係做緊清貨，咁幾抵買嘅。咁如果中意拍攝嘅話咧，咁即係中意攝錄嘅話咧，咁其實呢部機咧就係專為可以講即係佢 customize 咗專為攝錄而設而推出嘅一部相機啦。咁之前嗰個係另外一部細啲㗎嘛，嗰個唔可以換鏡頭，咁嗰部好輕便嘅。咁就另外一部 ZV-V1 嚇，咁嗰部咧就輕便好多，但係跟住咧就推出咗呢一部可以換鏡頭嘅。咁佢跟咗支 kit 鏡啦嚇，就16至55mm 16至50mm 嘅即係可變焦嘅鏡頭啦。咁呢個鏡頭都出咗好耐，如果我冇記錯就係即係 A6000嘅時候先就出㗎啦嚇。咁所以都有10年時間嘅。咁係啦，講開部 A6000、A6000，咁呢兩部機咧乍眼睇都幾似嘅。咁我都有部 A6000啦，所以乍眼睇咧都幾似嘅嚇。咁部 ZV-E10 咧係稍為細少少嘅，就短少少啦。咁A6000咧就已經係2014年嘅機款啦嚇。咁你睇下佢兩個鏡頭咧都係一樣嘅。咁講少少個 spec 啦，咁部 ZV-E10 咧就係有個APS-C 嘅 sensor， 就2400萬像素。咁部 A6000咧都係一樣喎，有個 APS-C 嘅鏡頭，都係2400萬像素喎。咁10年嘅機啦，咁呢個係3年前嘅機，都係用 APS-C 嘅2400萬像素。咁係咪冇分別咧？咁但係唔係嘅，其實個餡咧裏邊咧係當然即係兩個機嘅定位唔同啦。咁呢部咧就係即係影相啦嚇，咁兼都可以拍攝嘅啊。
咁但係咧呢部 ZV-E10咧，佢嗰個定位咧就係專愛嚟做拍攝用啊嘛，或者即係比重係多啲愛嚟拍攝用嘅，咁攝錄用嘅，咁當然影相都可以影相嘅啊。但喺功能上面咧，ZV-E10咧就係有好多嘅升級嘅。咁個鏡頭就一模一樣啦。咁兩部咧個快門都係4000分之一秒啦。但係咧嗰個因為ZV-E10咧都係真係升級咗啦，所以譬如佢個 buffer 咧係快過，即係佢嗰個儲存個速度咧係快過個 A6000好多嘅，快可能即係1倍咁啦嚇。仲有咧就係即係近代嘅機嘛嚇，新嘅機嘛，咁ZV-E10咧就可以拍 4K 嘅 video，咁但係 A6000咧就只係Full HD 嘅 video 啫嚇。部ZV-E10咧，仲有另外一個就係、即係我覺得係即係因為佢係 customize 係攝錄用啊嘛，所以咧佢攝影咧係冇嗰個30分鐘限時嘅，因為大家知道即係有個稅務嘅上面嘅限制啦，咁所以好多相機咧佢都會有一個30分鐘嘅限時嘅拍攝時間嘅攝錄時間嘅。咁就同嗰個應該係歐盟啦嚇，歐盟嘅稅務嘅條件有關嘅，所以佢限咗部機咧，你最多咧係拍到29分鐘59秒咁樣咁上下啦嚇，咁即係限30分鐘內咧佢就會停機嘅。咁但係呢一部 ZV-E10咧，佢就冇呢個限制嘅。咁好似睇資料咧，佢即係睇當然都要睇你張SD 卡又可以拍到幾長啦，但係佢就冇咗撤銷咗呢個30分鐘攝錄嘅限制嘅。咁仲有就係因為佢係新機啊嘛，所以 Sony 亦都係出名咧，就係呢個自動對焦啊嚇。咁多年嚟咧，佢都有不斷有好多嘅進步嘅。咁部 ZV-E10咧，佢嗰個自動對焦當然就快好多啦嚇。同埋有眼嘅嗰個對焦啦。咁 A6000咧就冇，即係佢 A6000都有人面對焦嘅，但係佢就冇對眼嗰個對焦啦。咁仲有咧就係部 ZV-E10咧就有425點嘅對焦嘅。咁而個 A6000咧就只有179個點嘅對焦嘅啫。所以呢啲就係佢主要嘅分別啦。但係就係咁，我哋再睇下佢嘅機頂啦。咁機頂咧就係佢嗰啲掣咧都好簡約嘅。同埋咧好大粒嘅攝錄嘅嗰個按鈕喺度啦。仲有咧就係佢而家咧就係佢個機頂嗰度咧就可以控制個 zoom 嘅嗰個 zoom range 嘅嗰個焦距嘅，可以轉換個焦距啦。以前呢部A6000咧就冇嘅。咁就要靠個鏡頭上邊嚟到去轉個 zoom 啦。佢簡約好多啦。但係咧就有個好大嘅咪啦。有個呢個閃光燈嘅座啦。另外咧佢就冇咗個模式選擇嗰個嘅轉盤啦。好似 A6000咧，仍然有個模式選擇嘅轉盤啦。但係咧佢咧就改為咧係撳嘅。就係有3個選擇啦。一個咧就係拍攝啦、影相啦，定still photo 嘅影相啦。第二個咧就係拍攝啦、攝錄用啦。第三個咧就係 S&Q 啦。就係慢鏡同埋快鏡啊嚇 ，slow motion 同埋 quick motion 啊。呢個我都未試過。slow motion 應該就係即係好似其他嘅 Sony 嘅相機都有噶啦。但係呢部機我就未試過咯嚇。佢有 slow motion 同埋 quick motion 嘅 mode。呢個都係幾獨特嘅。呢個有個咁嘅特別嘅俾你用咯。另外咧就係佢嗰個嘅背蓋啦，個反芒啦，佢係有touch screen 喎。
但係佢唔即係好係只係愛嚟 focus 嘅時候用嘅啫。就你用個 function key 或者用個 menu 掣嘅時候咧，都用唔到 touch screen 嘅。咁佢只係愛嚟咧俾你點邊度去 focus 嘅啫，所以呢個 touch screen 嘅用途咧就非常之有限。咁如果你係中意拍攝嘅話咧，咁呢部機咧就真係好適合，非常之好嚇。咁如果你常係即係好呢部機真係好適合，即係常常用嚟做攝錄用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想影靚相嘅話咧，其實都得嘅喎。即係如果你換，當然即係要換咗個 kit 鏡啦，你換個靚嘅鏡頭嘅話咧，佢一樣可以影到好靚嘅相嘅。所以但係即係佢會側重係喺拍攝喺攝錄上面嚟到使用咯嚇，因為佢嗰個功能嗰啲佢個 menu 啊、customization 啊，或者佢嗰啲撳掣嘅佈局啊，咁都係俾你去專門去攝錄用比較為主嘅。咁但係咧，你想影靚相嘅話咧，佢一樣可以影到嘅。咁當然就話即係個鏡頭就要換咗佢啦。呢部就係 Sony 嘅 ZV-E10 Mark One 嘅開箱。OK，多謝晒你收睇，拜拜。